Hello，大家好，我係黃姑娘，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工作坊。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題目叫做照顧失智症父母者嘅自我護理。OK，咁我係黃姑娘啦，我係健社心理專科嘅健康輔導員咁我亦都係一位加州副婚姻同埋家庭治療師嚟嘅。咁事不宜遲啦，想同大家分享下咧，今日有個題目啦，就係叫做自我護理啦。咁我諗咧，大家都會好經常聽到就係話會有失智症嘅人啦咁有機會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咧，我哋都係有患有失智症嘅父母甚至乎我哋都係需要去照顧佢哋喎。咁今日咧，我呢個工作坊咧，就希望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話我哋究竟係可以認識多啲嘅失智症啦同埋咧就係話咧，當我照顧一啲嘅失智症嘅父母嘅時候咧我哋係面對啲咩嘅挑戰啦咁另外就係話嗰個嘅溝通上高啦我發現好多時候我同嗰個失智症嘅父母去傾偈嘅時候咧，都會遇到一啲嘅困難嘅喎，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咁嘅相同感受咧咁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嗰個嘅溝通嘅障礙同埋技巧啦。另外咧，最後咧，我會俾大家一啲嘅分享嘅一啲提示，就係話嗰個嘅自我護理係嘅重要性啦。另外就係咧嗰個嘅可以點樣做同埋一個休息係幾咁重要咁好啦，咁我先嚟認識下乜嘢失智症先啦咁其實咧，失智症咧係指咧認知功能上邊嘅喪失或者係減退所謂認知功能咧，意思即係話包括我哋嘅思考、我哋嘅記憶同埋我哋嘅推理喎咁咧呢一個嘅認知功能嘅喪失或者係下降咧，係會影響到咧我哋每一個人咧嘅日常生活同埋活動嚟嘅喎。咁一陣間咧會講多啲究竟係邊方面咧咁另外啦，值得留意嘅就係話咧，原來失智症咧喺美國咧其實係影響緊數百萬人嘅喎。即係亦都咧呢一個狀況咧，其實咧係隨住我哋嘅人口老化啦而咧係慢慢咧變得係更加普遍咁但係咧值得留意嘅就係話咧喺85歲或以上嘅人當中咧，有1/3人咧其實咧就可能已經係患有失智症啦咁而呢一個嘅情況咧，其實咧並唔係一個嘅正常嘅衰老現象嚟嘅喎。咁喺呢度分享一下，就係話嗰個嘅失智症係有啲乜嘢嘅病徵啦咁呢一個嘅病徵咧，其實咧係因人而異嘅喎。咁可能你會發覺，咦，黃姑娘點解我患有失智症嘅父母冇呢啲情況嘅咧？咁大家唔需要擔心住嗱，因為每一個人咧，佢嗰個病徵咧都有機會會唔一樣嘅。咁囊括即係總括嚟講，一啲嘅病徵就係包括一個嘅記憶力嘅影響啦，頭先提過係咪啊？即係記憶力嘅下降或者失去啦。另外就係一啲嘅計算力啦、理解力下降啦，或者係一個嘅判斷力啦、理解啦、注意等等啦。可能佢專注或者係嗰個嘅留心會係出現咗一啲嘅問題或者障礙啦。另外啦，就係咧，可能患者本身咧會有一啲嘅幻覺啦。會出現一啲嘅妄想啦，或者係偏執嘅情況都唔定喎。咁另外啦，喺講說話方面啦，表達咧會係有機會會重複啦。點解好多時好多嘢都係詞不達意或者咧係用一啲唔尋常嘅句子或者係詞語去形容一啲嘅事物咁譬如話咧，我好簡單，我想講我去銀行咁樣，咁但係可能我係用咗另一個完全唔關係嘅字眼去表達我呢個意思喎。咁另外啦，就係話咧喺嗰個嘅閱讀啦，同埋寫作方面咧，有機會會有困難啦。即係可能佢哋平時以前係講說話或者係寫嘢或者係咧睇嘢咧閱讀咧係冇問題嘅。咁但係而家咧可能出現咗障礙啦。另外啦，就係蕩失路啦即係有機會佢唔記得或者係唔認得路咁所以會迷路啦。
另外啦，就係因為嗰個嘅計算力啦、專注力啦、同埋理解力啦、認知功能嘅下降啦，咁因此咧，佢有機會係冇辦法咧去處理同金錢有關嘅一啲嘅任務啦。另外啦，就係話可能你會發覺啦，點解我嘅爸爸媽媽以前佢未咁嚴重嘅時候，或者係未有失智症嘅時候咧，佢都係比較咧係容易咧去花時間去做佢即係佢嘅日常工作嘅。咁譬如話以前明明15分鐘得㗎咯喎，咁可能而家咧需要更長時間，可能而家要半個鐘唔得啦，可能要1個鐘或者係2個鐘先可以做得完啦嚇。咁另外啦，可能你會發覺咧，就係話咧，你患失智症嘅父母啦，佢有機會係講説話或者係啲語氣重啊，或者係咧佢咧做嘅嘢咧，佢係會比較衝動啦。舉個例子。可能咧，你會發覺佢咧就係覺得，咦，點解行喺最前面嗰個人行得咁慢嘅咧？不如我爬頭啦咁樣啊。咁有機會會係即係佢可能會鬧人啦，會唔理人感受啊咁樣啦，咁呢啲都會係有機會係因為嗰個嘅認知功能啦，或者情緒管理方面咧出咗一啲嘅障礙啦，咁所以咧佢會有呢啲咁嘅行為出現啦。另外啦，就係咧喺佢個嗰個認知功能裏邊咧，其實唔單單講認知嘅，因為嗰個嘅身體其實其他嘅我哋嘅平衡啊等等咧，都係咧因為嗰個大腦而去幫我哋去管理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有失智症嘅人咧，有機會咧佢係嗰個平衡咧，或者佢嗰個行動四肢個活動能力咧，都有機會會受影響啦。喺照顧失智症父母嘅時候咧，除咗即係嗰個挑戰啦，除咗本身嗰個嘅父母有機會佢係已經患有失智症嘅同時咧，佢本身有可能咧有其他嘅身體嘅健康嘅障礙喎嚇。咁假如就係話唔知佢會唔會有一啲嘅身體嘅譬如話病啦。或者係佢有一啲功能失調啊，或者係腎有事啊，或者係肝啊，或者係一個嘅胃啊等等啦，糖尿病啊呢啲等等都係會影響咧本身嗰個嘅被照顧者啦嗰個嘅身體狀況同埋個情緒嘅喎。咁有機會本身佢係除咗呢啲問題之外咧，可能佢會有冇記性啦，或者係可能佢會有失禁嘅情況啦。咁呢個都係因人而異啦。另外啦，就係話嗰個長者本身咧，佢有可能係個情緒會波動啦。另外就係咧，佢可能個性咧本身已經係比較執着啲嘅，比較中意拗頸啲嘅。咁但係咧，如果佢係患咗失智症嘅時候咧，可能嗰個狀況咧會加劇啦。另外啦，嗰個嘅失智症父母嘅本身咧個病者本身咧，佢除咗一啲嘅失智症嘅情況之外咧，佢都可能本身已經係因為自己身體嗰個嘅功能障礙啦，或者係藥物影響啦嘅情況啦，有機會佢係可能坐立不安啦，梗係成日咧都可以好焦慮啊，騰嚟騰去啊，或者咧成日都催你啊。或者係咧好敏感啊，或者瞓唔到覺啊，胃口變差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咧有可能係喺個被照顧者身上咧會發現嘅困擾嚇。咁頭先講咗一啲嘅被照顧者啦，係咪？即係話係患有失智症嘅父母啦。咁而家講一講係作為照顧者嘅我哋啊，咁假若我哋係需要照顧我哋嘅失智症父母嘅時候咧，咁我哋會點咧咁其實咧好多時咧，我哋咧都會因為需要照顧失智症父母嘅時候咧，我哋自己咧都忽略咗照顧自己啊，係嘛好多時我哋自己年紀都唔細啦，可能都係50-60歲啦，甚至乎係60歲以上啦咁但係我哋嘅父母咧，仲係在生需要我哋照顧嘅。假如咁其實咧，我哋自己咧個身體嘅功能咧，其實都已經開始退化啦。另外就係話咧，我哋長期要去照顧失智症嘅父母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好攰啦。有機會患上呢個慢性病咧，我哋自己都唔知啦。咁另外啦，除咗呢一啲情況之外咧，我哋咧仲會有機會咧，會係好憂慮啦。好容易發脾氣啦，
因為即係好多時間都俾咗一個嘅照顧個角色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好多好多好濕碎嘅嘢要處理啦，因此我哋咧都會覺得好煩躁啊，容易掹整啊，擔心呢樣擔心嗰樣啊，好大壓力啊等等啊。咁另外啦，因為呢啲情況咧喺我哋都會有可能咧就係話嗰個嘅睡眠瞓得唔好啦，係嘛？可能會忽略咗飲食啦，自己都唔係好理自己身體啦，或者唔係好理自己情緒啦。父母即係個個嘅擔子實在太大啦，太多嘢要去兼顧啦咁所以咧就忽略咗自己嗰個嘅運動啦，忽略咗自己嘅健康啦、情緒啦、社交等等啦。另外啦，其實咧喺照顧者嘅嗰度咧，其實我哋咧好多時咧，我哋嘅態度咧同埋信念咧，都會好影響到我哋嗰個嘅我哋嗰個嘅行為嘅。舉個例子即係譬如話，如果我哋覺得我係必須要，我係一定要，或者我係馬上要嘅時候咧，咁我就自不然咧，我係會真係必須。馬上立刻我要做嗰件事㗎啦，係咪啊？即係因為好多時我哋嘅行為咧係被我哋嘅思想同埋我哋嘅態度影響嘅咁以下咧講一講，就係話咧嗰個嘅照顧者，我哋嘅態度係點樣咧舉個例子喎，唔知你會唔會咧？如果你有一個嘅患有失智症嘅父母嘅時候咧唔知你會唔會覺得我如果先照顧咗自己，會唔會好自私呢？我去揾人幫助係咪好唔妥呢？又或者你有冇諗過就係話我係咪因為得到某啲嘅人嘅認同或者係我希望作出一啲嘅補償，我今日就覺得我一定要花晒我全部時間精力，我去照顧一個失智症嘅父母呢？我冇諗過就係話，其實我係必須要負責咧。可能譬如話我走唔甩噶啦，我係一定要咁樣做噶啦。我除咗我之外咧，就冇人可以幫到我噶啦。會唔會係咁樣諗咧？另外啦，我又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就係話其實我去照顧一個人嘅背後，其實我係諗緊就係話希望獲得佢更加多嘅認同，或者希望獲得其他人一啲嘅認同、關注或者係尊重咧。咁呢個如果你係嘅時候咧，可能你真係要重新去諗一諗，究竟你嘅出發點係點樣啦另外啦，就係話你會唔會有曾經諗過就係話我應承過某個人，或者係我保證過我自己咧係要咁樣做咧？咁所以你會諗，你會見到啦，理解到就係話咧，其實我哋嗰個嘅諗法咧，同埋我哋嘅態度咧，已經係決定咗我哋其實係點樣做噶啦。其實咧，我哋作為照顧者啦，我哋嘅態度同埋信念咧，其實咧係會形成一個叫個人障礙嘅咁頭先有分享過啦，就係話我哋嘅態度、我哋嘅信念係影響我哋嘅行為嘛，係咪？咁所以如果我哋要去改變我哋嘅生活習慣或者我哋嘅行為嘅時候咧，我哋必須要咧去先去睇一睇我哋嘅態度同埋信念係點樣好多時我哋作為照顧者咧，其實咧我哋多方面嘅損失啦，長期嘅壓力啦，身體嘅下降啦，年齡增長等等咧，都會使住咧我哋本身作為照顧者咧，其實咧面對住一個咧嚴重嘅健康問題。咁可能你會問黃姑娘，哎呀，我有咩損失啊？其實我冇乜損失喎，咁但係你諗深一層，你諗下，如果我真係我聽有啲長者講話，我真係24/7，我好多時候我係爸爸媽媽一個電話，或者係邊個一個電話，我就要即刻揸個人鐘頭車去睇下發生咩事噶啦咁樣。咁其實你試諗下一個咁樣嘅狀態，如果係長年累月係咁樣嘅時候咧，咁究竟你係即係嗰個你可以想象到你嗰個情緒、你嘅精神狀態、你嘅身體狀態，其實係點樣咁呢個其實係我哋都好多時候啦，我哋忽略咗，冇睇得咁細，係嘛？好多時候我哋知道自己要做嘅時候咧，我哋就白咁樣就去啦，就衝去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哋呢啲嘅即係行為嘅背後咧，其實咧好多時咧就係話咧，
直接係或者間接咧影響到我哋自己咧嗰個嘅健康啦，無論係身體健康、精神健康、情緒健康同埋社交健康啦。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啊！嗱，咁跟住落嚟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啊，就係話嗰個嘅溝通嗰個嘅障礙啦。咁一陣間咧，我會分享一下嗰個嘅，如果唔係咁樣，咁可以點樣啊？咁嚇，咁先講一講就係話嗰個嘅被照顧者啊，即係話患有失智症嘅父母喺佢個立場出發嘅時候咧，會係有啲乜嘢嘅溝通障礙咧嚇？咁可能你會發覺頭先我都分享咗一啲嘅佢哋嘅病徵啦，係咪嚇？咁其實大家都會知道話佢如果係有時候唔記得自己講嘅嘢嘅內容，佢重複嘅時候係咪啊？或者係用咗一啲嘅唔啱嘅句子，或者係唔適當嘅詞彙去形容佢自己當刻嘅思想或者心情嘅時候咧，可能呢啲都會好容易令我哋誤會啦，係咪啊？咁所以呢一個都係一個佢個病徵引致到嘅一個溝通障礙啦。另外啦，就係話咧，佢喺理解啦，你哋理解我哋講嘅説話啦，理解他人講嘅説話啦，同埋佢自己表達嘅時候啦，佢閱讀啦，佢寫作上高咧，都會有一啲困難啦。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溝通嘅障礙嚟嘅。另外啦，因為嗰個嘅被照顧者本身咧，佢係有一啲嘅有機會影響到佢情緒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嘅情緒咧都會影響到嗰個溝通嗰個嘅即係有效率啦嚇，咁有效性啦嚇，咁另外啦就係話佢本身嗰個被照顧者啦，佢除咗身體嘅障礙，除咗有失智症，除咗有佢嗰個嘅認知，或者係佢嗰個情緒係有障礙嘅時候咧，咁更加上就係話頭先講過就係話佢有其他嘅身體功能嘅一啲嘅問題啊嘛，係咪啊？咁有可能佢本身咧就係已經係聽嘢聽得唔係咁好啦，或者係睇嘢睇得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會係比較容易咧，佢咧係受到環境干擾啦亦都係嗰個嘅注意力咧會係下降啦。咁你可想而知啦喎，當一個病者佢有呢啲嘅困難嘅時候，咁係咪好困難啊？即係當我哋去同佢溝通，同埋佢哋自己要同我哋溝通嘅時候，係相當困難啊。咁所以咧，我哋一陣間咧會講一下，就係話作為被照顧者同埋作為照顧者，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做啦嚇？好啦，咁呢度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話嗰個嘅照顧者啦，即係我哋本身啦，我哋需要照顧失智症父母嘅時候咧，我哋係唔好做啲乜嘢啦。嗱，大家見到一個記字啦，咁即係話我哋見到呢啲嘅提子咧，我哋要留意啦，我哋要避免啦譬如話我哋切記係居高臨下啦。咩叫居高臨下咧？即係話，譬如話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都有經驗，就係話，當我父母坐喺度，但係咧我就企喺度或者係咧嗰個嘅佢咧就瞓喺樹，我咧就喺佢隔離咧好大聲咁樣咧指住佢嚟鬧咁啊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唔對等嘅溝通嘅形式啦。咁我就用咗居高臨下呢4個字嚟形容啦咁唔單止係嗰個嘅位置啦，係嘛？甚至乎我哋嘅説話啦，我哋嘅語氣啦，我哋嘅情理啦，都會可能咧係指責，用咗一個指責或者係用一個吩咐嘅一個嘅角色，或者係嗰個嘅方式去表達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居高臨下咧，大家要留意一下啦盡量唔好咁樣做啦。另外咧就係話咧，當可能長者咧佢有一個失智症嘅時候咧，我哋咧盡量避免咧，我哋用一個嘅提高音調因為咧喺聽嘢嘅時候咧可能咧我哋如果提高聲線，我哋再尖聲啲，再去用高音調去表達嘅時候咧，可能佢哋咧會更加聽得唔清楚咁所以大家呢個要留意啦
另外啦，就係話咧，我哋咧好慣常咧表達咧，我哋好希望將自己個説話咧講得清楚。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咧講嘅説話咧會好長嘅。咁呢個咧都係我經常要提醒自己嘅，就係話我哋盡量唔好用一啲好長嘅句子咧，去同患有失智症嘅人去表達或者講説話。譬如話我講一個嘅反例子嚇，即係一個唔適當嘅例子嚇。譬如話，我問一個嘅失智症嘅長者：你今日食咗藥未？你下一次幾時食？你個藥幾時到期？你下一次睇醫生係幾時？我同一句子裏邊咧，我有4個問題啦，已經咁如果我咁樣去問你嘅時候咧，你都會覺得哇，究竟我應該答你邊個問題先啊？咁其實咧，同一個道理啦，就係話如果我哋去同一個失智症嘅人去表達嘅時候，或者問佢問題嘅時候咧，我哋記得唔好用一啲嘅即係咁複雜或者係咁長嘅句子咧去問佢咁多問題啦。咁盡量將呢啲嘅句子咧就係拆開佢啦，一陣間會講一講吓。另外啦，就係話咧，我哋千祈唔好咧去爭論啦，唔好去批評啦，或者係糾正啦。舉個例子就係話，你都唔明嘅，講極你都唔聽，或者係咧你成日都係咁嘅，叫極你都唔聽人講嘅，係都要咁盲塞嘅。即係舉個例子，如果你係即係用一個咁樣嘅態度或者語氣嘅時候咧，其實咧就係好負面啦，係咪啊？即係其實你係一路講緊就係話對方唔啱，對方冇用到冇聽到你講，冇用到你想用嘅方式咧去做事咁樣啊。咁其實咧中間咧係有好多嘅批評啦，好多嘅糾正喺裏邊啦嚇。咁呢一個我哋要盡量避免啦。另外咧就係話頭先講到啦，就係話因為嗰個患有失智症嘅父母咧，其實咧佢本身嗰個嘅邏輯推理咧，嗰個認知功能咧已經係出現咗下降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同佢哋溝通咧，我哋唔好用邏輯因為如果即係等於佢唔明白一啲嘢，你再係用同一個方法，你再係用佢唔明嘅方法同佢講説話嘅時候咧，佢係唔會理解啦咁另外啦，就係話咧，好多時我哋都會係好慣性地咧，就係話我哋咧要去逼佢哋咧去回憶一啲佢已經忘記咗嘅細節啦。好似頭先我個問題問咗4個問題係咪啊？咁可能我就會再加，佢可能話佢唔記得，咁但係我就會加多句就話，你點解會唔記得㗎？你記下添啦，你諗下添啦，尋日先同你講完。即係如果你再係咁樣去繼續去逼使佢嘅時候咧，咁可能嗰個嘅被照顧者咧都未必可以俾到一個正確嘅答案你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哋要避免㗎啦。另外啦，就係我哋唔好去打斷啦，或者係催促啦，我哋嘅患有失智症嘅父母啦。另外啦，喺呢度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咧，就係話個溝通技巧啦咁究竟我唔可以頭先咁樣去講嘅時候，我可以點樣講咁呢度俾一啲嘅建議大家啦，就係話我哋作為照顧者咧，其實我哋可以用一啲嘅簡單直接嘅方式，我哋去表達譬如話係我哋盡量將一啲嘅重點攞出嚟用一啲嘅省卻一啲嘅多餘嘅字眼盡量簡單直接。我哋用慢，我哋盡量清晰、平靜、耐心。我哋唔好介意重複咁其實呢一啲咧都係一啲溝通嘅我哋需要注意嘅技巧嚟嘅另外啦，就係話咧，我哋嘅溝通咧，我哋嘅表達咧除咗係清晰、有耐性、平靜同埋重複之外咧，我哋咧仲係鼓勵雙向對話嘅。可能你會問黃姑娘咩係雙向對話咁可能你會話可能我嗰個長者都已經係十問九唔應，或者係咧佢詞不達意，我問佢 A 佢就答 B 咁點樣可以雙向對話咧咁我都好明白咧，好多時候咧呢一個係困難嘅。咁但係咧，我哋盡量咧要去要去留意一下，就係話我哋唔好假設，咧我哋嗰個嘅患有失智症嘅長者咧必定係咁樣做，或者必定係咁樣諗嘅。我哋盡量邀請佢哋俾意見，
盡量咧去聆聽佢哋嘅需要就唔好假設咁多另外啦，就係話咧，我哋咧試下用同理心去聆聽佢哋啦。舉個例子就係話咧，可能佢會講話，我唔想同你講嘢啦。咁跟住佢就唔出聲啦咁你作為子女，你聽到你爸爸媽媽咁樣講話，你唔想同佢講嘢咁佢唔想同你講嘢，咁你會點樣回應咧咁你會話咁算啦咁樣咁就行咗去定還是係你可以同佢講就話媽媽或者係爸爸，我知道而家你好嬲咁或者咁我似乎而家呢一個咧都唔係一個嘅適當嘅時候，不如我哋遲啲再傾啦咁即係試一試反映佢嘅感受係啲乜啦如果佢話我都唔係嬲，你都唔明我嘅咁你又可以同佢講咯係你好希望我了解你多啲咁你有冇辦法可以將你嗰個嘅心或者你嗰個嘅意願去講清楚俾我知道咁你可以咁樣去回應佢啦咁另外啦，我哋適宜嘅就係話用多啲嘅身體語言啦譬如話我哋嘅其實我哋可以用一啲四肢或者係我哋嘅面部表情去幫我哋嘅表達啦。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就係話，其實我哋嘅說話咧，我哋嘅聲音咧，其實我哋嘅說話咧係只不過係佔咗成個嘅溝通或者係表達咧其中一部分嚟嘅咋咁好多時你試諗深一層就係話，我講同一句嘅句子，如果我用一個唔同嘅眼神、唔同嘅身體語言、唔同嘅表情咧，其實都已經好唔一樣啊，係嘛？咁其實咧呢一度咧可以就係話用一種身體語言啦，譬如話你好關心你爸爸媽媽其實你唔單止咧，你可以話爸爸媽媽，我好關心你你仲可以咧去拍下佢，輕輕拍下佢嘅手或者輕輕拍下佢膊頭安慰佢讓佢知道咧，其實咧你捉住佢嘅手，譬如話你讓佢知道你係聽緊嘅，或者你係關心佢，甚至乎就係話你可以表達你對佢嘅關心同埋愛，你可以擁抱一下佢咁我唔知道咧喺大家個嘅習慣裏邊會唔會覺得咧擁抱或者係拍下佢膊頭捉下佢隻手會覺得好陌生咧如果係嘅話咧，咁我鼓勵你咧真係要翻去試一試試一試睇下對方或者你自己會有啲乜嘢唔同嘅感受另外啦就係話咧，我哋都會善用一下個視覺提示啦假若譬如話我個長者或者係我嗰個失智症父母咧，佢有啲唔係好理解我寫乜嘢或者人哋寫乜嘢嘅咁你會唔會可以用一個嘅符號或者係用一張卡仔又係公仔嘅卡仔，可以去幫佢去理解更加好咧咁或者係更容易理解你講嘅意思咧咁好多時咧我都發覺咧有長者會話俾我聽咧，就係話我叫極咧我阿媽都唔聽。或者係咧，我叫我阿爸唔好咁樣做啦，佢都係仲係繼續咁樣咁你可以試下考慮一下，就係話會唔會有機會你用一啲嘅視覺提示提佢呢一個嘅做法咧，其實咧係可以咁樣嘅咁唔跟翻佢原本嘅做法嘅，其實係可以咁樣做，有啲咩好處嘅咁假如你可以用一啲嘅好簡單一個提示咁可以提醒佢啦。譬如話呢一度我用咗個兒字一個紅色嘅圈圈入邊有個兒字，咁呢個就係好容易理解到呢一個就係做，係咪咁個記字上一個章就係黑色嘅，有個記字喺中間咁，呢個就係好好嘅視覺提示，就係話俾大家知道我一睇呢一個咧就知道呢一個係好要做，呢一個咧就唔好做。即係舉個例子可以係咁樣另外啦，就係話咧，我哋咧盡量咧尊重一下咧我哋嘅老人家佢嗰個嘅個人空間同埋私隱。好多時候可能你會問啦，黃姑娘，咩叫個人空間有咩私隱咁樣咁頭先提過啦，就係話我哋唔好假設好多時我哋都用咗一個嘅自己嗰個嘅角度去出發，為佢諗好多。為佢決定好多，為佢講好多，做好多
啊。咁但係我哋要留意嘅就係話咧，我哋尊重翻我哋嘅長者啊。如果係佢話俾你聽啊，唔緊要，阿女你去啦，你幫我做啦，你幫我處理啦咁樣啊。即使係咁都好啦，你可以同佢善意一下，提醒一下佢話啊，而家跟住落嚟咧，我就會幫你做啲乜乜乜啦咁樣嚇。咁如果假設佢話啊，你下次唔好幫我啦咁樣嚇，或者呢一個咧，我想自己做咁樣嚇，咁你就千祈唔好回應就話誒你做唔到㗎啦，你唔好搞啦咁樣。即係就唔好咁樣嚇，我哋盡量去俾機會佢，俾私隱佢，讓佢自己咧都能夠參與其中啊。咁呢一啲都係尊重佢個人空間嘅其中一個例子啦。另外啦，嗱咁喺我哋照顧失智症父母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好需要留意嘅，就係話嗰個嘅自我護理同埋休息啦。啊，咁其實咧，我哋咧係鼓勵大家就係話去發掘一下，究竟我哋嘅障礙係啲乜嘢咧？嚇，乜嘢嘢係阻礙我哋更加好去照顧自己咧？我知道大家去照顧父母咧都好不遺餘力㗎啦，已經。咁但係有啲乜嘢係阻礙我哋照顧自己咧？會唔會係頭先講嘅一啲個人信念啊？係一啲嘅習慣啦，係一啲嘅環境嘅因素啊，定還是一啲心理因素咧？或者是一啲社交因素咧？咁呢個你要諗一諗啦。另外啦，就係我鼓勵大家咧，就係話咧，喺做呢個嘅改變嘅時候咧，嘗試去多啲去諗下，即係我點樣可以做到自己去照顧好自己咧？慢慢嚟，慢慢開始，知道自己嗰個嘅障礙係啲乜嘢，開始調整一下，一步一步嚟調整自己個習慣。咁我哋咧其實咧都會係鼓勵大家就係話喺嗰個嘅照顧父母同埋照顧家庭，甚至乎照顧自己方面咧取得個平衡啦。好多時其實咧我哋咧舉個好簡單例子，我哋嘅時間係咁多啦，我哋嘅精力係咁多啦，係嘛？我哋點樣分配咧？我哋究竟擺幾多嘅部分喺我哋自己身上，幾多個部分喺我哋嘅長者身上，有幾多個部分喺我哋家庭身上咧？如果我哋係100%，我哋係將我哋7×24俾晒自己嘅時候咧，可能其他人咧就會被我哋忽略啦，係嘛？咁同一個例子就係話，如果我哋將我哋所有嘅時間擺晒喺我哋照顧父母方面咧，我哋自己或者我哋嘅家庭咧都會被忽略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係鼓勵大家就係話取得平衡嚇。我哋如果有啲嘢，我哋係能夠知道自己邊啲嘢係緊要啲嘅，邊啲嘢係緊急啲嘅嚇。咁我哋咧可以係幫自己去排次序啦，邊啲嘢去做先，邊啲嘢可以做後啦。另外啦，就係話我哋究竟身邊會唔會有一啲嘅人可以幫助我哋，可以去照顧我哋嘅父母咧，或者係有啲乜嘢人，有啲乜嘢機構，有啲乜嘢助人嘅專業，能夠可以幫到譬如話係接送我嘅長者咧，或者係填某啲嘅表格咧。或者係送佢去或者幫佢攞藥咧等等咁呢啲會唔會係都係一啲可以授權嘅工作咧？咁呢個可以諗一諗啦。另外啦，我都鼓勵大家咧去察覺一下自己嘅情緒嚇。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唔容易嘅事情啦嚇，因為好多時我哋都係慣咗咧一直向前衝。好多時我哋都忘記咗自己係邊個，或者忘記咗咧自己去照顧自己嘅情緒啊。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照顧自己嘅情緒咧都好重要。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就係話咧，當我好大壓力嘅時候啦，或者係我好好
攰嘅時候啦，大家會係覺得點樣咧？或者好多嘢嘅時候會覺得點咧？咁其實咧，大家咧可以下一次試下留意一下自己嘅身體。其實咧，我哋咧除咗個人咧，我哋有把口之外咧，其實我哋嘅身體咧都係會同我哋講說話嘅嚇。假如譬如話你下次試下感受一下你好大壓力嘅時候，你會唔會可以都聽一下自己嘅身體邊一個部分佢話俾你聽好大壓力咧？譬如話當我覺得有樣嘢都好急好猛等嘅時候，究竟我身體點樣話俾我聽呢一個急同埋猛等咧？舉一個例子，當我好大壓力好多嘢要處理嘅時候，可能我會覺得哎呀頭暈啊、頭痛啊，哇個頭好赤啊，好多嘢要諗啊，好多嘢要煩啊，唉諗起咧我都唞條氣都唔順啊，或者係咧個心翳住啊，個胃咧硬係即係頂住咁樣咧，食唔到嘢啦，瞓唔係好到覺啊，即係直頭係咧個人咧，即係好似咧棘實咗咁樣啊！嗱，咁呢啲咧都係一啲我哋嘅身體咧，去話俾我哋聽，我哋嘅嗰個嘅狀態啊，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啦，諗到就係話咧，原來咧我哋除咗把口會講説話之外咧，原來我哋嘅身體咧都會同我哋講説話嘅。另外啦，就係咧辨識自己嘅情緒啦咁我哋值得留意嘅就係話，我哋要去留意一下自己嗰個嘅情緒狀態啦。好多時我聽長者或者係一般嘅人士都會話俾我聽咧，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去聽自己嘅聲音嘅，唔係好中意睇我自己嘅情緒嘅因為呢一個其實係真係一個好正常嘅情況嚟嘅我哋好多時都慣咗習慣向前衝啊嘛，係咪啊？咁但係咧，我哋都會忽略咗自己個感受係啲乜嘢咁其實下一次如果你真係有情感嘅時候，有感受嘅時候咧，不妨聽一下自己個心講緊乜嘢究竟我喺內在感覺嘅係一個咩嘅情感咧？究竟係有悲傷啊、自責啊、憤怒啊、沮喪啊、困啊，定係乜嘢咧？另外啦，我鼓勵大家咧，就係話，除咗去諗一下自己個情緒係啲之外咧，仲要接納自己嘅情緒喎。好多時我聽到人講就係話，我係啊，我好嬲啊，我而家好唔開心啊，算啦，會過去嘅，或者係算啦，我而家唔得閒諗啦，係啊，算啦，我而家冇時間做呢啲嘢，或者冇時間去處理呢啲個人嘅嘢咁。因為其他嘢咧太急啦，咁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忽略咗去接納我哋自己嘅情緒好多時我哋一點到就即刻收落，點到即止啦譬如話頭先講，我好掹憎，我唔開心跟住就停咗落嚟啦咁但係我哋嘗試一下改變一下，就話我哋唔單止認識自己嘅情緒，我哋接納自己嘅情緒其實咧。情緒咧就冇話係邊啲係啱，邊啲係錯嘅，就冇話係我開心、有衝勁、有希望、喜樂或者係平安呢啲咧就係啱嘅或者係調翻轉頭咧，我嬲、我失望、我無奈、我傷心或者係我難過、我焦慮就係錯嘅，就冇咁樣嘅咁大家要分一分即係要認識一下，其實情緒咧係冇對錯嘅咁我哋千祈唔好去逃避，亦都唔好壓抑我哋唔好俾自己太過去過勞啦唔需要去假裝啦我哋好多時就係話同自己講我冇事嘅，好快就過去噶啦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嘅壓抑咗或者係同自己假裝，或者同身邊人假裝自己冇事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嘅我哋唔鼓勵嘅情況啦。另外啦，就係話咧，我哋唔好責怪自己啦頭先都講過，就係話其實咧有情緒咧係正常嘅，情緒咧係冇話邊啲啱邊啲錯嘅，係嘛？呢個都係我哋嘅一部分嚟㗎咁所以我哋唔需要去假裝，唔需要去壓抑，唔需要逃避同埋責怪
咁另外啦，就係話咧，我哋咧學識要去接納自己嚇，亦都係咧要去咧承認自己咧，其實咧作為照顧者咧，其實我哋係有困難嘅，我哋係有壓力嘅，我哋係可以嘅嚇。咁所以咧就唔會係就需要即係咁樣照顧唔好嘅一個好大壓力啦。如果咧我哋能夠咧去覺察同埋接納我哋嘅情緒咧，其實係可以咧讓我哋咧更加完整咁樣咧去了解自己嘅狀態嚇，因應生活上嗰個人同埋事咧去作出一個適當嘅調整。我鼓勵大家咧去重新一下評估啦，自己嗰個嘅限制啦，同埋被照顧者嘅限制啦。頭先講過就係話被照顧者佢有啲乜嘢嘅限制咧，身體嘅限制咧啊，咁自己作為被照顧者啦嚇，我哋自己其實都有好多嘅限制嘅，係咪啊嚇？咁我哋清楚呢啲嘅限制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知道啊，有啲乜嘢我哋唔能夠再要求啦，因為呢啲嘢似乎都唔係可以係實踐得到嘅期望嚟嘅，係嘛？咁我哋要調整一下啦。另外啦，就係話咧喺我哋即係都鼓勵大家就係話調整一下自己一個嘅個人信念啦，同埋態度啦。我哋唔好假設啦，我哋先照顧好自己啦。我哋如果可行嘅情況之下，我哋請我哋嘅家人同埋朋友去幫助我哋啦。我哋冇辦法可以去改變患者或者作任何嘅保證啦。我哋係需要去放鬆心情，同埋我哋希望就係專注去解決個困難啦。嗱，其實咧我都鼓勵大家咧就係話咧多啲去肯定自己因為咧其實咧肯定自己咧，我哋係好能夠幫助到我哋咧去對付一個或者對抗一個嘅倦怠嘅好多時我哋如果係不停咁樣唔休息咁樣咧去付出或者係工作嘅時候咧，我哋好容易咧會倦怠咁但係咧我哋其實咧預防倦怠咧，其實咧有好多方式嘅，其中一個嘅方式咧就係咧去自我肯定同埋認可獎勵自己嘅付出同埋努力其實呢個好重要嘅即係譬如話可能大家都會好忽略嘅就係話我日日都係做緊同一個工作，我日日都係咧去朝頭早咧就車我媽媽咧就要去覆診，跟住咧晏晝咧我就要同爸爸去攞藥，跟住咧夜晚咧就要煮餐飯咧俾佢哋兩老，跟住咧我最後咧先至能夠照顧自己嘅家人嗰餐晚飯。舉個例係咁先咁好多時我哋咧日日都係咧習慣成自然啦，唔當係一回咩事，覺得日日都係咁樣工作噶啦，咁有咩咁特別咧？咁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其實我朝頭早去照顧爸爸或者照顧媽媽，或者係煮飯去俾佢哋食，或者煮餐飯俾我哋屋企人食，其實呢一個咧都係能夠係認可、值得認可同埋值得肯定嘅一件事嚟嘅。係嘛？我哋如果嘗試真係去慢一下，去留意一下自己，其實係付出咗幾多嘅努力，或者咧我做某啲嘢咧係讓到我自己或者我嘅家人、我嘅父母咧係好嘅。其實呢啲事咧，我哋唔好就咁即係好容易俾佢流走咗我哋做多啲嘅自己肯定、欣賞同埋鼓勵自己。另外啦，我鼓勵大家咧就係話減輕嗰個個人壓力啦，咁頭先可能都會有分享過少少，就係話究竟你嘅壓力來源係咩咧？會係究竟你係社交上高嘅限制啊？究竟係你關係上高嘅緊張啊？或者係你時間唔夠用啊？定還是係你溝通上高有困難咧？咁試下諗一下，究竟嗰個嘅壓力徵兆係啲乜嘢嚇？另外就係話啦確定個壓力嘅來源啦咁確定壓力來源頭先講咗一啲啦
咁另外就係話啦，你都留意一下自己個身體有啲乜嘢嘅徵兆啊，係咪啊？頭先講過就係話當你好大壓力嘅時候，可能我會頭赤、頭暈、胃痛，成個身好繃緊，係咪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嘅壓力徵兆啊。另外啦，就話釐清一啲你能夠改變同埋唔能夠改變嘅事啦啊。咁一陣間我會講多啲乜嘢係能夠改變或者唔能夠改變嘅事情嘅例子啦。另外啦，我鼓勵大家咧去採取一啲嘅減壓行動啦啊，幫自己咧真真正正咧去減低個壓力啦。一陣間我會有啲建議俾大家嚇。好。咁呢度咧，同大家分享一下乜嘢係能夠改變或者唔能夠改變啦。咁能夠改變嘅咧，就係話其實係關於我自己嘅。你會見到呢一張嘅投影板咧，好多時我能夠改變嘅嘢咧，都係用我嚟出發嘅。有冇留意啊？咁能夠改變嘅，包括係我嘅態度、我嘅行為、我嘅身體、我嘅反應、我嘅行動、我嘅說話、我嘅決定、我嘅努力、我嘅感受、我嘅選擇、我嘅意念同埋我嘅錯誤，呢啲都係咧我能夠改變嘅事情嚟嘅。咁相反啊，我哋有啲乜嘢係唔能夠改變嘅咧？咁你會見到大部分都係用他嚟去出發我咁唔能夠改變嘅事情咧，就係包括例子有佢嘅態度啦。呢個佢係代表住我哋嘅父母或者係其他嘅人啦，係啦，其他嘅人嘅態度，佢嘅感受，佢嘅行動，佢嘅說話，佢嘅決定，佢嘅行為，佢嘅選擇，佢嘅意念，佢嘅錯誤。咁亦都唔能夠改變嘅就係話我嘅過去、意外、病患同埋生死，呢啲都係我哋唔能夠改變嘅。咁值得一提嘅就係話，雖然我嘅過去係唔能夠改變，但係我哋能夠改變我哋對我哋嘅過去嘅睇法。雖然我哋唔能夠改變我嘅過去，但係我哋能夠改變我哋自己對我哋自己過去嘅睇法。咁呢度另外啦，就係話既然有咁多嘢我哋係唔能夠改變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我哋就要學識去放手啦。舉個簡單例子，譬如話好多時長者會話俾我聽，我冇辦法控制我爸爸媽媽咁樣去做，或者我冇辦法控制我仔女咁樣去做。咁但係咧，你要明白就係話咧，其實咧呢啲嘢咧，你係冇辦法去改變佢嘅。你最多可以同佢溝通，可以同佢分享你個諗法，同佢分享你個感覺。佢做呢一件事讓到你感覺點樣，或者你有啲咩意見想提出，但係你冇辦法可以改變到佢嘅行為，係嘛？咁呢一啲係屬於佢嘅行為嚟嘅，係咪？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另外啦，呢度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話嗰個嘅自我照顧同埋休息嘅一啲嘅例子啦。咁我因為咧想大家去容易啲理解或者容易記得嘅緣故咧，我就用一啲圖像去代表我嘅意思嚇。咁希望大家都睇得明啊。咁第一幅圖畫啦，就係一個嘅左上角啦就係一個女孩子瞓覺嘅圖畫。咁其實咧呢一個咧，顧名思義就係話咧，我希望大家咧就係話把握時間，好好休息嚇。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事情啦，係嘛？喺照顧自己方面嚇。另外啦，我鼓勵大家去多做運動啦譬如話黃姑娘，你話多做運動，但係我而家咧都50-60歲啦，或者係我關節唔喐得啦，或者係有啲咩病啦，我點做運動啊咁嚇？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咧做運動咧，唔一定要係好循規蹈矩，好即係好激烈嘅嚇。
咁我哋其實咧伸展下咧呢一啲咧，我哋都可以係叫運動嚟嘅。譬如話我可以伸展一下四肢啦，或者係我輕輕喐下個頭啦，其實呢啲都係可以係運動嚟嘅啊。咁我就鼓勵大家去做一做呢啲嘅放鬆嘅練習啦，可以幫自己去舒緩一下啦，配合個深呼吸啦，都係可以係一啲嘅照顧自己嘅一啲嘅運動啦。另外啦，我鼓勵大家咧就係話咧去有均衡飲食啦咁呢一個嘅金字塔咧，飲食嘅金字塔咧就係因人而異啦如果你係有其他嘅身體嘅障礙嘅話咧，或者係一個健康嘅關注嘅時候咧，我鼓勵你去主動問翻你嗰個家庭醫生或者你個專科醫生。睇下有啲乜嘢食物咧，你係需要食多啲或者食少啲嚇。咁所以咧，其實呢一個嘅飲食金字塔咧，係一般嘅人，如果係我哋講話均衡飲食嘅時候咧，就會係咁樣嘅嚇。咁可能大家即係會有自己嘅飲食金字塔啦。咁可能你需要留意一下啦，有邊啲嘢咧你係應該食少啲嘅，有邊啲嘢咧就食多啲嘅咁樣嚇。咁就主要係。五穀類啦，我哋一般人會食得最多啦，係咪？蔬菜生果類啦，跟住就係再食少啲就係一啲嘅魚類啊、肉類啊、蛋白質啊呢啲啦，咁食得最少嘅應該係咖啡因啊、糖啊呢啲啦，咁重複一次啦，呢個就係一般人嘅飲食金字塔啦。請你諮詢翻你嘅醫生啦，睇翻你嗰個嘅飲食金字塔點樣先至為之係一個嘅對你有益亦都係一個均衡嘅飲食另外啦，咁我希望大家就係話去照顧好自己嘅身體同埋心情啦，咁係學識一下去聆聽一下自己內心嘅感受，聽一下自己嗰個嘅身體俾你一個乜嘢嘅信息，接納自己。就唔好拒絕自己另外啦，就係話啦，對自己好啲對他人好啲之外咧，我哋亦都係要對自己好啲嘅咁另一個嘅建議咧就係話咧，我都鼓勵大家用少啲手機啦我都發覺咧，其實城市人咧而家好多時咧都係會用好多嘅手機，好多嘅平板嘅咁可能好多嘅。旅遊記，甚至乎我自己咧都會有個毛病，就係話咧我好多時咧，我臨瞓之前咧就碌一下手機先啦，咁樣咁往往咧，其實咧我哋咧就用咗好多時間咧喺碌手機上邊咁我鼓勵大家咧，臨瞓之前唔好做呢件事如果你試諗下，如果我可以將一日我碌手機嘅時間，我上網嘅時間，我用平板嘅時間，假如我能夠同我嘅長者或者我嘅家人，我嘅父母或者係我自己能夠有好好嘅對話嘅時候咧，咁我相信咧呢個世界會好唔同另外啦，就係話咧，我哋咧需要咧去有一個嘅好嘅或者係健康嘅一個界線啦好多時如果我哋咧係需要做事嘅時候，或者人哋俾我哋一啲指令嘅時候咧，我哋都好難托人手踭嘅咁但係咧，我都鼓勵大家。睇翻自己，究竟自己有幾多嘅能量，或者有幾多嘅時間可以咧係做一啲嘅完成一啲嘅事情。如果你係冇能量，亦都冇時間，或者冇健康、冇能力去處理嘅時候咧，我建議你真係唔好猶豫，話俾人聽你做唔到，或者我做唔到呢個係好重要㗎另外啦，就係我鼓勵大家咧有翻個社交生活啦，就唔好話因為我太忙碌啦，照顧自己、照顧家人、照顧父母、照顧仔女，我都冇晒自己社交啦，即係好耐都冇同啲老友記去傾偈啦咁。咁呢個其實咧都係一個我哋好容易會遇到嘅困難啦咁我鼓勵大家就係話，無論你喺人生邊個階段都好，千祈唔好放棄社交。因為社交好多時候咧，我哋嘅朋輩咧係可以俾我哋一個好好嘅忠告嘅。我哋嘅朋輩咧係可以俾我哋一啲嘅建議就算佢哋俾唔到建議我都好啦，我能夠有一個對象，我可以傾心吐意
佢能夠聽到我講嘅分享嘅時候咧，佢可以俾我一啲嘅反饋。呢一個其實都係一件即係對我哋精神健康咧係好嘅啊。咁最後啦，就係話我鼓勵大家就係話嗰個嘅即係注意自己一個嘅身體健康啦，就唔好話忽略咗自己好耐都冇做身體檢查啦，明明年年都要去做年檢嘅，咁但係而家實在太忙啦，咁都放棄咗啦。咁呢啲就即係要留意啦留意一下你自己會唔會係有一啲嘅長期嘅痛楚啊，或者長期胃痛啊，或者係長期可能腳腫啊，或者會唔會有一啲嘅心跳好快啊，好容易會好熱啊，或者係咧呼吸好急啊，或者係甚至乎係屙血尿啊，即係呢啲你要留意啦，因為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嘅警號咧，俾我哋話俾我哋聽，其實我哋身體咧可能出現有啲問題啦，咁我哋千祈唔好忽視啦。咁我哋都係頭先講過啦，就係話我哋制定目標，一步一步嚟去改變我哋而家嘅習慣啦。值得提嘅就係話我哋嘅改變咧，我哋嘅目標咧需要同我哋嗰個願望一致嘅亦都係可以實現嘅。咁就唔好話定一個目標係我哋唔會實踐得到嘅，或者係咧同我哋本身諗嘅嘢唔一樣嘅，咁呢個就唔係一個即係有效嘅目標設立啦。咁呢度咧，我最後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例子，就係話假若大家嗰個嘅目標係希望多啲休息嘅，咁我點樣能夠幫自己訂立一個目標，並且我可以實踐呢？咁第一啦，我可以咧係幫自己訂立一個嘅關於多些休息嘅目標啦。我希望每日咧多休息半個鐘頭，咁呢一個咧係可以量化嘅目標嚟嘅，因為半小時啊嘛，係咪咁第二啦，你可以幫自己去諗一下，究竟呢一個嘅休息半小時係喺幾時咧？係喺晏晝瞓下晏覺瞌一瞌啊，定還是係朝頭早晏半個鐘起身啦，定還是係早半個鐘頭上床瞓咧？咁呢個你可以幫自己去定一下，或者諗一下啦。究竟係我持續15分鐘2次啊，定係30分鐘1次過咧？咁另外啦，就係話咧，鼓勵大家去制定一下放鬆嘅就寢時間啦。咁頭先分享過就係話我哋唔好瞓覺之前碌手機啦。咁另外啦，我都鼓勵大家去減低一個咖啡因嘅攝取啦。飲少啲茶或者係咖啡啦，臨瞓之前係咪？另外啦，就係話我哋盡量去放鬆自己啦，就唔好話一上到床咧，哇左諗右諗，今日做咗啲乜嘢，尋日做得好唔好，聽日又要點點點咁，咁呢啲就即係讓到自己好緊張啦。咁另外啦，就係話咧，鼓勵大家咧個嘅睡眠時間咧盡量一致啦，就唔好話今日就7點，後日就2點，聽日咧就12點咁就好真係亂晒龍啊。咁呢個就未必可以幫到自己，即係有一個嘅休息持續休息喺度啦。另外啦，最後就係話盡可能去持續啦。頭先講過就係話唔好即係跳下，譬如我今日就7點，後日就2點，聽日就12點咁啦。咁另外就係話我哋都係持續希望我哋每一日咧都係多休息半個鐘嘅咁。咁就唔好話，哎呀，我做3日就唔做啦，跟住之後先算啦咁樣。咁呢個就未必有個好嘅效果啦。好啦，嗱，咁跟住咧，我就今日分享到呢度嚇。咁都歡迎大家去同我哋聯絡啊。如果你係有一啲嘅心理諮詢，或者咧你係有興趣想知道我哋嘅健社心理專科防備計劃多啲嘅話咧，你可以參考以下呢一個嘅網址。我哋喺 YouTube 咧，我哋會有個嘅平台嘅。另外啦，呢一個係我哋嘅電郵地址。咁我哋嘅心健通係聯絡電話510-735-3939，或者你可以咧簡單去掃一下呢個二維碼，可以同我哋聯絡，了解多啲更加多嘅心理健康或者諮詢資料啊！多謝大家。